咁今晚邀請嚟呢位嘉賓係我嘅好兄弟，亦都係我嘅好朋友。今晚我哋請嚟嘅係 Big Onion Caterer 嘅老細 Mr. Liang。係，大家好，大家晚上好。其實喺呢段期間咧，我哋一聽到話第一個 MCO 嘅時候，我哋都叫做點樣嚟即刻轉型，就話做一做我哋嘅小型嘅，即係我哋話諗到接細單㗎啦，就好似個散單嚟講。但係咧，當 MCO 一 announce 時候，我哋諗到就係員工好重要，個安全嗰個仲更加重要，所以我哋就話選擇就停。但係當 second round 嘅 MCO 嘅 announcement 出嚟嘅時候，喺3月中嘅時候，我哋講如果咁樣落去嘅話，我哋都睇到中國嗰度係會落 lock 嘅。所以我哋究竟要做咩咧？究竟係真係坐喺嗰度，乜嘢都唔可以做，跟住 just let it be， 或者係諗下計仔點樣嚟做咯。所以呢一方面咧，我哋因為成個機構咧做嘅話係大型，我哋開始5000個人冇問題，但係嗰好似5個人，我個頭手話個鑊都紙，啲嗰啲菜都紙燶咗，所以我哋點樣嚟轉？就由嗰時我哋就做咗好多喺個即係嗰時嗰個4月入邊，我哋做咗好多 program 嚟from individual pack food 跟住做 family pack， 跟住亦都有做到好多 dessert， 我哋 come up with 一個叫做 dessert fun box。好似呢一方面，我相信就係食材當然係要好啦，跟住我哋叫做 total customer satisfaction， 亦都係 total customer experience。So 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就睇到第一，而家全部都係講緊第一好食，跟住又點樣好睇個服務嗰方面啦。所以喺呢啲嘢我哋都會做到好齊。點樣嚟會點樣講啊？每一個好細節嘅嘢，尤其是喺食物嗰方面，因為我哋係下撈，所以好似用個用材嗰度係咪都要好小心。所以我哋 serve 嘅客仔啊，佢哋要求都好高。其實好多都係因為要求客仔嘅要求而將我哋嘅水準拉高。喺呢個疫情咧，其實係一個 wake up call。OK。我哋我睇到第一，我會相信catering 仲係有得做。因為 events 就係因為最尾我哋都係講緊人對人啊，人與人。除非你講話 everything on digital。everything on screen， 所以你就冇咗個 personal touch。到 moment 係個 personal touch， 你就有一個 interaction。所以 interaction 嘅話，食同埋個 beauty 嗰度就佢就走唔到啦。所以我哋對呢個 catering 咧仲係有。只不過我相信嗰個未來嘅將來就係個 SOP 唔一樣。佢哋點樣會要求到要未必 social distancing， 點樣嚟 prevent？ 其實喺一個疫情嘅將來咪到 moment 一爆發出嚟，我哋第一就係將我哋嘅員工全部又打針。係。And then practice 我哋叫一個叫做third party 嚟教佢，然之後個 food hygiene just to remind 佢哋點樣 food handling嗰方面。跟住我哋都有做 sanitisation， 跟住直頭個 SOP 好似員工翻工要 temperature 嗰啲 before government really implement。So 好多啲細節嘅我哋都要做，因為我哋講究嘅係食物。So 好多嗰時係咪聽到好多 Grab 話好多問題嘅嗰啲嘢食物所以好多亦都喺網上我都嘢唔知佢後人點樣 prepare 嘅。所以我哋喺 open， 我哋影相我哋嘅員工我哋嘅 central kitchen open up 俾人家睇即係拍攝呢啲全部。所以係睇我哋點樣嚟做法。所以就 customer 有個信心。如果我哋 delivery 嘅人，我哋盡量係用佢自己。其實喺即係話我都有講到就係話我哋嘅模式就話 open up to OEM or collaborate with 其他嘅other people。喺生意方面咧，當然我哋都會好open 啦。Actually any idea is open。喺咁樣嘅，因為冇人有試過，冇 data 冇 records 係點樣會發生，後邊將來會係點 ？As long 我哋用翻一個叫做好 basic 嘅business intuition， 同埋我哋諗下，如果係有得做嘅 why not？ 跟住而家目前我哋所睇到嘅嘢就係一世人都唔會遇到㗎啦。So 機會都係喺嗰度睇到嘅，我相信。因為就好似講，而家有幾個商家同我哋傾，佢話做啲 OEM 咁嘅嘢得唔得？我講 why not？ 之前2-3年前都有人揾過我哋傾，但係講算我哋睇唔到。咁樣就咁樣算唔算係危機變成轉機啊？係啊。係咪啊？係啊，呢樣嘢我相信只有我哋係帶住一個 positive， 跟住肯 take action 嘅話，of course with calculated risk， 我哋路係行得到出嚟嘅。老天爺都唔會話唔俾條路我哋行啦，因為好多機會就係咁樣創造出嚟啦。多謝多謝 ，thank you，對住鏡頭影張相，唔該晒你嘅來臨。
OK， Thank you, thank you.